今日要講嘅故事叫《鼹鼠嘅音樂》，希望你鍾意啊！鼹鼠佢自己一個人喺地底下邊，每日不停咁樣喺度挖地道。到咗晚上，佢會一邊食飯，一邊睇電視，然後先至去瞓覺。鼹鼠佢好鍾意咁樣嘅生活，但係過咗一段時間之後，佢開始覺得生活好似少咗啲乜嘢咁。有一日嘅晚上，電視上邊出現咗一位拉小提琴嘅男人，佢演奏出鼹鼠從嚟都冇聽過嘅好美妙嘅音樂。於是鼹鼠佢自言自語就話啦：我都好想拉出咁好聽嘅音樂嚟啊！於是第二日，鼹鼠馬上就上網買咗一個小提琴。鼹鼠佢每日都去檢查信箱，睇下佢嘅小提琴送咗過嚟未。終於喺3個星期之後，小提琴送到啦。鼹鼠佢好開心，佢攞起咗小提琴喺弦上邊拉住弓，開始演奏。不過鼹鼠佢冇拉出好好聽嘅聲音，而係製造出一啲好恐怖、好尖銳嘅噪音出嚟。於是鼹鼠佢又試咗一次，小提琴嘅聲音聽起嚟仲係好尖銳，不過冇剛剛咁恐怖啦。於是鼹鼠佢又繼續練習。過咗1個星期之後，佢可以拉出1個音符啦，然後係2個音符。快到1個月嘅時候，佢會拉出完整嘅音階啦。鼹鼠佢不斷咁喺度練習，佢喺度學緊用呢啲音符演奏出一首好簡單嘅樂曲。1年又1年過去啦，鼹鼠佢拉琴拉得越嚟越好。佢從嚟都冇咁開心過。白天嘅時候，佢一邊喺度挖地道，一邊喺度哼住晚上佢要演奏嘅音樂。而家鼹鼠佢演奏嘅音樂比佢以前喺電視上睇到嗰個男人仲要好。於是有時佢就喺度諗啦，唔知道喺啲人群面前演奏會係點樣嘅感覺呢？鼹鼠佢想象自己喺好多好多嘅觀眾面前演奏，佢仲想象自己為國王同埋皇后演奏音樂，佢仲想象自己嘅音樂可以觸動人心，撫平所有人嘅憤怒同埋悲傷。鼹鼠嘅音樂甚至仲可以改變呢個世界。鼹鼠諗到呢個時候，佢好開心咁樣笑咗起身。佢喺度諗，我真係傻㗎啦，我嘅音樂可能可以做到好多嘅事情，不過都冇人聽到過。鼹鼠佢又演奏咗一曲，然後佢放低佢嘅小提琴去瞓覺啦。佢做咗一個非常之安詳又幸福嘅美夢。